今日出嚟揾嘢食。上次我記得峰姐介紹嗰間嘢叫唐朝嘅，咁今日決定嚟試一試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食？究竟份量係咪真係咁少咧？坐低咗啦，咁啊嚟到唐朝，咁啊上次阿峰姐嚟過，我今次試一試究竟係咪真係咁細？咁啊啲餐牌咧，我覺得睇完之後咧，我發覺係我細個時候食嘅嘢，同埋咧呢個餐牌嘅質地咧好硬啊，我覺得摸得嚟好有質感啊。咁啊，我叫乜嘢咧？停一停先，我睇一睇個餐牌。我會加錢愛個糖水嘅。我記得咧，上次阿峰姐嚟過之後咧，我好似留過言啊，話好少份量。但係我諗一諗，已經經過咗一段時間啦。咁究竟我又未食過，淨係齋睇，我覺得好似都係應該眼見先為實。所以今次咧特登嚟試下，咁啊我就叫咗呢一個嘅鹹香蝦五花肉係咪啊？老花添，但係我想試一試，同埋我會叫呢一個嘅芝麻糊。食完之後再話俾大家聽。可以叫加3蚊咧，就可以叫啲699嘅。咁有啲咩699咧？大家睇先。頭4樣加埋中間嗰個都係699，咁啊 OK 喎。不過我自己中意食芝麻糊啊，係啲芝麻糊 OK。我覺得今次呢條片咧，可以叫佢做馬後炮，因為佢食完啊嘛，我再嚟睇一睇，咁究竟係咪真係好好食先？我覺得應該係，我感覺到係。喺度唐朝等緊出餐，我哋都係兜個圈啦，睇一睇今日禮拜六呢個 shopping mall 究竟係點樣啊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有啲商店無論佢有冇人，即係個 mall，如果好食咧，啲人係會嚟嘅。嗱，譬如我而家兜個圈啊，你見到啊，其實係比較靜啲，甚至係冇人。星期六晚咁啊，可能睇波，可能好好天，可能出去兜咗個圈啦。都係好靜，都係非常之靜。今日咧包場嘛，冇乜人，摩都冇乜人，鋪頭都係我同我太太2個人包場。今日地方細細，但係咧我有預感，未食之前，我覺得今晚呢一餐一定好過尋日嘅炸魚嘅。食完再同你哋講。呢個餐包湯，呢個豉油撈飯。我中意乜嘢咧？夠熱，次次其實你見到我條片就知道啦，熱係好重要嘅。咦？紅蘿蔔好似有啲木瓜味喎，好飲。蝦醬、蝦乾，真係傳說中名不虛傳。屋企阿媽煮嘅飯，就最好食啦。10蚊，性價比超高。2個字，好食。價錢一樣，我呢個咧就俾我撩開咗嘅
蝦乾鹹蝦五花肉，呢個咧就係枝竹冬菇五花腩，但係我覺得好有 family feel 啊！真係唔係講笑，即係我覺得呢間嘢 OK 嘅，起碼好食過我尋日嗰90蚊。我食完再講。我呢一個嘅蝦乾鹹蝦五花肉就係食完啦。呢個係多1蚊，頭先即係更改講錯咗啊！呢個就係香菇枝竹五花腩。試食專員，你食到未啊？如果食到嘅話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嘅話，俾個手指公嚟睇下。跟住睇顏色都知好食啊！食晒。想正經地講，上次咧，因為我睇阿峰姐講，咁我就以為嗰碗嘢好細，咁我就留言話：哇，即係性價比好高，但係啲飯好少。咁啊，1個月之後，咁啊今日啱啱得閒，我就真係嚟試下，因為我都想睇下人哋介紹係點樣樣嘅。雖然個鍋係冇乜人，但係咧嗱，見到啦，食咗成碗食晒，無論一陣間個糖水好唔好食。雖然佢話叫唐朝咁啊，好似峰姐話齋，即係梗係有啲 expectation。但係我頭先嗰個飯咧係好好食，再 show 一次，真係你未嚟試過，你都唔知呢個鹹蝦乾有幾好食，真係好似媽媽煮嘅飯，即係好似 homemade 咁樣樣。地方唔係好大，12個位，但係誠意推介。再睇多次，食晒。加3蚊，我就愛咗呢一個嘅芝麻糊，話唔細㗎，你睇下個款。咁咧，佢就愛咗合桃糊，無論點都好，賣相已經 very good 啦，真係誠意推介。食過再講。啱啱食完，咁啊繼續去行個 shopping 啊，喺 shopping 去超級市場。咁頭先咧就同阿老闆傾下偈，佢就話咧，佢知道如果淨係做呢個糖水咧，係唔可能圍皮嘅。淨係做飯咧又太單調，咁所以咧就將飯加埋糖水咁啊做個 combo，咁啊咁樣反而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佢自己都話喺呢個商場咧，王府井咧係唔可以太高，因為實在太多選擇，太低又唔夠交租。其實我覺得冇乜嘢係好開心地去俾一啲錢一份錢而食得好開心嘅。今晚喺唐朝食得非常之滿足。都話我食完之後，我好少講咁耐，但係因為呢個飯咧，真係好似媽媽的味道。你諗下，係蝦乾鹹魚腐乳啊，係咪蝦乾蝦醬？sorry，蝦醬五花肉，我未食嚟到我面前，我已經聞到好香。咁代表乜嘢？代表老闆自己會明白到，如果係想做生意，起碼喺食之前有陣味道係非常之好。即係其實佢都係同你一樣都要食飯㗎。係咪先？更加唔同係做生意，佢都希望有客人㗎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俾4星，係4星。咁我覺得係好 reasonable。起碼我都出咗成7集定6集。咁我覺得今日呢個真係食得好開心。以性價比嚟講，30幾蚊係咪？30幾蚊就食埋糖水，又有湯飲，又有飯，好開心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。咁啊，我個頻道又好，呢個鋪頭都好，我哋食完之後俾個點評。下次見。